遲啲拍部電影算。OK， 好啦，我今日準備咗好多個圖片嚇，因為咧人咧去記文字咧，你係記唔到嘅，同唔同意啊各位？同意。我俾本書你睇啊，全部都係文字，你記唔記到啊？你記唔到嘅，你可能記得2句啫，有冇道理先？所以要多啲圖片，等你記得下啲圖片，加多少文字咁啊最好啦嚇。OK， 咁呢個係我哋嘅參賽啦。咁目前張老師都係呢個香港記憶運動理事會嘅主席啊，同埋呢個裁判唯一嘅裁判嚇。咁另外啦，我哋去過一啲大學嚟到分享記憶學啊，香港大學、理工大學、中文大學都有嘅。咁亦都去過國內啦。咁啊，國內啲企業家都會有小朋友噶嘛，係咪啊 ？OK， 咁佢哋都希望自己嘅小朋友上到好嘅大學、好嘅中學、好嘅揾到一份好工啦。咁呢度係2014年，即係11年前，我哋已經去過咧北京人大會議中心進行呢個演講。哇！呢張相好珍貴，佢哋冇同我影相㗎，竟然。呢張係第一張，非常之珍貴啊！所以就要 keep 住。呢個係張老師嚟嘅嚇。咁啊，順便攞個獎啦，當代傑出演說家嘅獎。咁啊，呢啲係我哋賽事嘅圖片。咁我哋唔同嘅國家都有唔同嘅賽事，都係啲國際賽事啦。咁呢個記啤牌嘅賽事啦，唔同年齡段都可以參賽。咁我今場有一個目標，就係相信呢場咧都會有一啲非常之厲害嘅同學嚇，你哋都將來起碼有4個以上都會成為呢個記憶大師嘅，係咪你呢？我哋每一場都會有嚇。咁啊，直至到16年啦，張老師就唔參賽啦。我覺得參賽已經對我嚟講冇乜意思㗎啦。咁我就培養新人，培養一啲打破紀錄、打破世界紀錄嘅一啲學員啦，咁都成功咗嘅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參賽嘅攞獎嘅一啲圖片嚇，我哋係創造奇蹟嘅團隊。好啦，咁咧大家都知道啦 ，Covid 都過咗幾年啦，最近好似有啲情況係咪啊 ？OK， 你曾經試過身邊有朋友中過呢個獎嘅，舉手俾張老師睇下。你身邊有朋友中過獎嘅，好多人中過 Covid 嘅獎嘅，有冇？或者你自己係咪呢個中咗獎之後，唔係個肺有事就個腦有事，係咪啊各位？係。是但一度有事，大部分咧就係、會影響個腦，有個腦霧嚇。咁所以咧有個劍橋大學同埋英國倫敦帝國大學做咗一個研究，咁就佢話新冠嚴重嘅人咧，佢有後遺症嘅，有啲輕啲，有啲重啲。咁如果重嘅話咧，智商就會下降10分，如同咩啊？衰老20歲，即係話你今年40歲，你個記憶力就會變咗幾多歲啊？識唔識計數啊？60歲，你今年60歲，咁個智商係幾多歲啊？80。如果你今年80，即係100歲噶咯喎。但係我哋依家唔係講衰老，我哋係講逆齡。有冇聽過逆齡啊？各位？有。你有聽過嘅請舉手。逆齡點解啊？要知道點解喎？即係年青啊！你想變年青多20年咧，定係想衰老多20年啊？其實係有辦法㗎。因為依家咧個科技好發達，我覺得可以逆齡20歲唔係問題，遲啲會逆齡50歲都可以嘅，同唔同意啊各位？但我哋要諗辦法嚇 ，OK？ 咁我陣間有一啲證明，有啲證據俾大家睇下，我哋係可以逆齡嘅，好唔好？好。今日好多好消息同你哋分享下。好。好，我哋大聲讀出嚟。學好記憶，一生受益。同唔同意啊，各位？同意。係啦，咁你哋把聲咧，好似仲唔夠張老師大聲，點算咧？未上堂啊嘛，老師。我哋上咗堂嗰啲咪把聲大啲咯。各位親愛嘅同學們，大家覺得學習嘅狀態重唔重要啊？重要。其實學乜嘢都係，做乜嘢都係，狀態一定係排第幾啊？排第一㗎。如果你狀態唔夠嘅話咧，無論你講得幾好，其實都會打折扣。你哋話係咪？係。張老師狀態 O 唔 OK 啊 ？OK。我覺得每次都合格下嘅應該，即係冇辦法，又係大家姐啦，係嘛？又要企喺舞台啦，所以呢個位唔容易，但我哋全力以赴，好嘛？好。你起碼忍一忍呢3個零鐘啦，得唔得？得。要係全部學識一個不漏，得唔得？
限度，你哋今日喺度坐到尾嘅話，你嘅記性，我嘅目標係要最少提升10倍，夠唔夠？哇！係唔夠啊！好啊，有10倍我都好開心100倍嘅喎。哇！有冇咁犀利啊？睇你哋想唔想啊？想唔想先？想唔想啊？想嘅舉下手先，有舉手嘅一定成功嚇。好多謝大家配合。誒呢咁年輕嘅你都坐第一排，幾出名？乜嘢都要排頭位。咩 Jenny 係咪 Jenny？好彩仲記得你。針線都話俾我聽。好，你睇到個順時針嘅舉右手俾張老師睇下。有翼咩？唔係啊。左腦同右腦嘅，你會發覺人類係世界上最有智慧、最聰明嘅一種生物嚟嘅喎，認唔認同啊各位？認同。真嘅喎，我梗係認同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因為人類係改變世界嘅喎，係嘛？咁原來因為我哋係有左腦同右腦，但係因為佢哋咧就分開唔同嘅工作，等於我哋一個家庭每一個角色都有自己嘅一啲任務。咁我講下左腦先啦。呢邊係左下 ，OK。咁左腦咧係負責邏輯、語言、數字、文字、推理、分析。佢係比較着重數據嘅數字嗰方面。有啲人計數特別叻啦，樣樣都要同你講數據啦，有冇證明俾我睇下啦，有冇證據俾我睇下啦。咁都係佢左腦咧就比較活躍嘅，得唔得？咁左腦亦都叫一個理性腦，叫理性腦啊。咁呢個腦咧就係右腦啦 ，OK。咁右腦係做乜嘅咧？佢負責圖畫係整體嘅，即係等於你而家望過嚟，你唔係淨係望到張老師噶嘛？你總會望到呢邊，望到嗰邊，你望起碼成幅畫望晒嘅，係咪 ？OK。咁所以咧，佢係整體嘅圖像啦、音樂啦、節奏啦，同埋一啲想法啦、一啲情感啦，仲有發白日夢啦。咁有冇小朋友？咦，今日有一個小朋友終於發現到啦，係小朋友嘅幾身俾張老師睇下。仲認唔認得張？哇，高咗4寸喎！幾耐啊？又靚仔咗喎，真係叻！一陣間有獎嚇，好坐低睇小朋友都有獎，仲有阿嘉瑞，超級天才嚇！哇！啲小朋友喺張老師呢邊都係超級天才嚟嘅 ，OK。所以咧，你睇下右腦係嘛，咁有創造力，咁有意思。好啦，呢個叫咩腦啊？想像腦，乜嘢都係想像出嚟。有冇上過梁海欣老師嘅秘密啊？你哋，你知道邊個梁海欣老師嘛？知道嘅舉手。學習咪知咯。哦，梁海欣老師係張老師嘅其中一個老師，學費收費係幾乎天價嚟嘅，係啦。咁我為咗要成功啦，所以拜師都要拜啲世界頂級，所以就天價嘅學費嚇。但唔緊要，學到嘢。咁啊，梁老師都話運用秘密吸引力法則，最重要係你嘅想像力。愛因斯坦就話我哋人生最重要係想像力嘛，有冇聽過啊？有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嘅右腦唔夠發達，想像力不足嘅話咧，就好難乜嘢啊？好難成功咯。所以我哋一定第一步係搞掂你嘅想像力，搞掂你嘅創造力，然後你就揾左腦幫你去完成你嘅目標同埋你嘅夢想，知道嗎？係啦。咁呢個叫想像腦，但係我哋記嘢喎，張老師記嘢用邊個腦記好啲啊？好啦，又問下大家，你哋目前有用緊死記硬背機械記憶嘅請舉手。我唔睇電視，我真係唔睇。然後我部新嘅電視機都好大，壞咗。我諗住你唔要。真壞咗，我連個開關點開都唔知，我唔記得咗點開。所以係會壞㗎，你同唔同意？同意。你同意啊？舉手。係會壞嘅，所以你個腦唔用會壞嘅，千祈唔好聽呢啲朋友講，佢唔係專家嘛。其實我哋腦筋動多啲腦筋，你係會越動越聰明，越動記性越好，越動你嘅智慧越高，越動你嘅能量越好。你要動，我唔係嗌你瞓覺嗰陣，你休息嗰陣就休息，而係你日頭可以多動。我係成日諗嘢嘅，張老師成日諗嘢成。我係24小時，唔係24小時，總之係除咗休息嗰陣，我唔動腦，我係全日我都動緊腦筋，所以都有啲小聰明嚇。你同意嘅俾啲掌聲，一定要讚下自己，鼓勵下自己。所以記住，
好啦，咁原來我哋右腦係要嚟記嘢噶嘛，左腦死記硬背，記唔到啲乜。右腦如果你用到嘅話咧，佢嘅功能係比左腦大多好多倍。幾多倍記唔記得？舊生唔好出聲。新生幾多倍啊 ？Sally 100倍。呢位靚女咧？唔知道，估下啦。隔離嗰位靚女1000倍。好啦，大膽啲，最後一個，我要開估啦。1萬倍，無限可能。無限。小朋友咧，通常都會證明你真係好童真嚇。通常小朋友無限，小朋友好中意講無限呢兩個字，佢哋係冇設限，係非常之厲害嘅。但無限我哋點樣做到無限咧？所以係有限嘅。咁啊開估啦，右腦嘅記性係比左腦好多100萬倍嘅，發出咩聲音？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用左腦死記硬背，一生人你背到一本書好唔好啊？咁你如果用右腦，你一生人可以背幾多本啊？嚇，大聲講出嚟嘅一本100萬本喎，你有冇感覺先？你知唔知上堂要有感覺㗎？如果冇感覺學唔到嘢嘅，係唔係？係啊，有冇感覺？有冇？你要有感覺啊！真嘅唔係同大家開玩笑。今日雖然短短幾個小時，收大家少少嘅幾廿蚊，你可唔可以當一個2萬蚊嘅課程嚟學啊？中意拍掌可以拍大力啲㗎，多啲掌聲一啦，多啲驚喜，好？好。係啊，真㗎，好重要啊！你知唔知你用個右腦？所以我喺呢個行業，我覺得好開心嚇，即係20年，我仲可以做多20年，再做多20年，再做多20年㗎，做到200歲，我講到嘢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係一破世界紀錄，好嘛？好，大家見證啊！大家見證。喺我初初做記憶學嘅時間，好多朋友都睇唔好嘅，睇你可以做幾耐，睇你都係唔做得喎，你又爆尾，真㗎！有啲朋友咁，冇乜人睇好你嘅時間，你要點樣咧？你咪要默默耕耘咯，為自己爭氣咯。人哋冇一個睇好係真嘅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就算係呢個行業一啲好頂尖嘅，都唔識邊個張老師嘅，係邊個嚟㗎？咁自從自己努力啦，努力唔需要同任何人講，你自己知道自己努力緊嘅。如果問我點攞咁多獎，你要出去比賽嘅，落場嘅係好公平公正嘅。所以咧，一個唔小心就成為今時今日嘅亞洲唯一嘅記憶天后。咁個記憶天后咧，唔係自己封嘅，係大家覺得，咦，張老師你都咁耐歷史啦，係嘛？都可以有翻咁上下歷史嚇。咁就人家稱，咁我就接受咧，都幾好聽，佢要接受啦，係啦，所以真係唔簡單嚇。咁我哋希望幫多啲人咯。我哋嘅使命係喺最短嘅時間之內，幫助最多人脫離呢個失憶，無論任何年紀都可以脫離失憶，找回自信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好，掌聲。所以今日咧，即係你哋有銀行戶口嘅請舉手。有2個以上銀行戶口嘅請舉手。起碼都3、4個、4、5個啊嘛。銀行戶口係咪要密碼？密碼要大階啊、細階啊、ABC 啊、數字啊，你係好難搞嘅喎。咁一唔見密碼會點啊？寫低嗰張紙又唔見咗喎，跟住點算？所以咧，一定要用記憶法。尤其是依家有嗰啲乜嘢錢包啊，仲嚴重話俾大家聽，即係 USDT 嗰啲咧，你係啊虛擬幣錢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有個朋友咧真係佢唔記得咗個密碼，跟住冇咗嗰度幾廿萬，冇㗎啦，沒有啦，你係一定係靠個密碼㗎，冇咗幾廿萬美金啊！哇！
你因為冇記性，影響咗冇咗個財產，仲有好多 case 未挖出嚟，所以記憶學係非常之好。好啦，咁講翻銀行戶口，即係你有個左腦銀行啊，各位，左腦銀行裏邊存款1蚊，然後右腦銀行存款有100萬蚊，但係你哋竟然係唔知道嘅。今日張老師幫你揾翻呢100萬蚊出嚟，你係咪要俾啲掌聲多謝張老師咧？幾時攞出嚟用啊？等你搞叻我哋，咪揾翻佢幾時攞100萬出嚟用啊？到老嗰時先攞。唔係，老師搞叻我哋就揾到㗎啦。依家攞出嚟用啊，女手！依家攞出嚟用。唉，等你教識我哋。錢係我嚟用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錢我嚟用，你唔用佢係冇用㗎嘛，係咪？做事善時又省力。咦，進步咗喎！咁依家咧，嗱，我哋會由淺入深，好唔好？唔可以教得太深嚇。其實記憶學都幾深，係真係一樣好深。與《弟子規》一字不漏背晒出嚟，你覺得難唔難啊？係好難，所以記憶學本身係好難嘅。但係張老師可以將呢個好難咧變成好容易，即係複雜簡單化，同大家嚟到分享。你3歲都聽得明，你覺得好唔好先？好啊！定係你想聽得複雜啲啊？有啲老師係講得好複雜，我係覺得唔 OK， 我中意簡單，簡單有用咪得咯。嗯，係你哋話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人就係咁樣，咪越簡單越好。所以3歲，我今日冇3歲嚇，我哋呢度有個5歲嘅記憶大師嘅，非常厲害嚇。OK， 好。有雙手要攞雙手。識猜包剪揼啊？識猜包剪揼係咪？做一次嚇，睇住我包剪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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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。呢兩位猜下先。一齊嘅同步啊！好啦，得啦，踩到落堂啊咁樣，仲有幾多變魔術？有啲人覺得記憶學太犀利啦，咁我初初都覺得好似變魔術嘅。呢個魔術係掩眼法啊嘛，同唔同意啊？但係呢個唔係掩眼法，係你有咁嘅實力喎。你掩眼法有能量啲定係珍珠同奶茶有冇關係啊？冇，係冇關係嘅。珍珠還珍珠奶茶，但係唔知邊個人咧？就有個想像力，有一日佢準叻啦，筍好緊要喎，跟住準得嚟又點啊？唔係肯，久即係耐啦，係嘛？我今日教完你哋嘅嘢，你20年你都要記得㗎嚇，真係記得㗎。有啲學生幾時喺邊度見過我都忘記咗佢，因為開太多場啊嘛，佢又記得我嚇。跟住點啊？多。記好多嘢，好聰明嚇，唔緊要啊！我哋嚟學嘢啊嘛，今日提升認知嚇。OK， 呢度有冇同學同張老師一模一樣，好中意去學嘢㗎？記憶法，18歲參加世界賽，一口氣記40副啤牌，成為咗世界冠軍。哇！係咪香港人嚟㗎？蒙古啊，蒙古阿媽女嚟嘅。蒙古大。佢同佢個妹一齊。啊，係嘛？一口氣10個項目，攞足10個項目嘅獎項，算唔錯啦，係咪啊？嗯。咁呢啲兒童啊、青少年，咁啊8歲啊、10零歲啊咁樣。成人組啦，係成人嘅舉手，係成人嘅舉手，係非常好啊！你都可以攞獎啊，攞獎金啊！啊，老人啦。係老人嘅舉手。唔好認。90歲以上先叫老人，啊唔係，60歲叫年青人，跟住80歲咧就中年，100歲先開始步入老人，咁差唔多。你同意嘅舉手？呢個定義你可以自己定義，你唔好俾人哋定義你喎，你自己可以定義你自己嘅一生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91歲學92歲。咁啊，俾我邀請咗去比賽，阿陸生攞咗好多獎，
要逼嘅有陣時真係呢個84歲叫佳佳啦，做好多慈善，一生人就做慈善，做咗40幾年慈善，非常有愛心，淨係做慈善嘅啫。OK， 咁啊佳佳啱啱就舊年走咗嚇，咁啊以前腦退化，咁啊嚟咗上堂，咁啊就攞獎啦，一個唔小心醫翻好個腦退化嚇，咁呢個叫老年組，其實唔係老年組嚇。OK。咁我問下大家啦，佢哋咁樣嘅年紀都攞獎，咁個記憶力係咪翻後生嗰陣啊？憶靈喎，憶靈記憶啊，一齊講。憶靈記憶，憶靈記憶，憶靈係嘛？成個人都要憶靈，就唔好淨係個外表憶靈。哎呀，外表憶靈，但係都唔記得啊，係嘛？又唔夠聰明啦，又諗唔到嘢，咁係冇用咁樣。女性更加要內外兼備啊嘛，有冇道理啊？係女性嘅舉下手，你覺得內外兼備好重要嘅，俾啲掌聲自己。我相信你哋係有能量，大聲。永冇失憶。有啲人問我張老師係你哋老咗會唔會失憶㗎？我話俾你聽，我係唔會失憶嘅，因為太多嘢要記啦，永遠唔會失憶。我諗到最尾嗰日我仲記得㗎嚇，記得輕輕鬆鬆啊嘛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同佢太熟啦，好多家長同我講：哎呀，佢唔聽我講嘅，真都唔聽我講㗎。我要問過佢，乜嘢都要問個小朋友，問佢7歲嘅小朋友，你大人點解要問小朋友啊？各位，證明溝通嗰度要提升啦，有冇道理啊？各位，以前係啊，我哋父母講乜唔敢頂罪，乜都係就算去到10幾20歲，阿媽話乜啊乜，阿爸話乜啊乜，依家唔係嘅，7歲就我問過佢先，調翻轉個主權喺邊度？所以小朋友係有教佢哋一套方法嘅。點解小朋友咁喜歡張老師咧？因為佢有方法，有辦法。獎勵。除咗獎勵，仲要激勵。除咗激勵咧，仲有好多方法，係嘛 ？OK。咁呢個咧就係全香港嘅最好嘅補習老師。喺過往咧，亦都攞過我哋呢。